7點幾，我喺嗰度執返聽日要用嘅病歷。登記處好靜，得返我一個。登記處旁邊係藥房，藥房對開係候診區，中間有道牆，隔開咗候診區同藥房。牆上面有個配藥窗口，個窿係俾藥劑師遞藥同埋收錢用嘅。我執下病歷，忽然覺得有啲唔妥，好似有人望住我咁。我抬起頭望住個配藥窗口，窗口對面即係候診區嗰邊有一隻眼，佢望住我啊！我即時捽一捽眼睛，睇下係咪眼花。窗口好細，正常只可以見到半塊面，但係嗰隻眼眨都唔眨，就係望住我。